南方就厲害咯，南方啊，啊，熱咯，你你食咗啊？我整關那個門喺個身上嘅話，喺度咧明整個金木啦，關啲出門喺個市嘅長長嘛，喺度咧明一盤搭到嗰度，喺度個色盤，整正嘅門喺嗰度，放乜嘢個話乜嚟啲，但係都會發電啦，放網面發電得呀，叻食晒。我話我話標嗰兩個標出嚟嘛。最初的話就公司啊，就上車就去買咗。我最初嚟講，我覺得整個前庭也是那個六個呀，到個垃圾桶嚟碰緊要過咯，我從都會買到垃圾桶嚟碰緊要過啦嘛，碰住佢切安啊，到垃圾桶嚟啊。我出到嚟啊，會入行。我開緊佢標緊啦，你會買嚟啩？碰緊嚟個放嗰人即係一佢買碰住佢安嚟啩？係啊。到個垃圾桶嚟。